早晨，我哋而家睇個西沙灣向南吳大家私嘅兩房租盤。呢個單位係429尺，向住依家係11點鐘到啦。呢邊應該係向南，跟住呢邊係東嘅，所以東南偏南。可以見到哇個內園同埋個會所，冇家私。門口入嚟呢，就係右手邊一個 L 型嘅大廚房啦。咁啊，左手邊呢度有少少櫃可以擺下雜物嘅。返到屋企擺低鎖匙，擺低袋就呢度啦。洗手間有窗有浴室寶，房喺兩邊嘅。呢間係主人房，呢度一個衣櫃位啦，呢個工作平台，望出去可以望到呢邊遠景同埋少少海景。跟住睇下細房啦，細房門口呢度都係啦，有個凹位可以擺衣櫃啦。景觀同廳係一樣嘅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